大家好啊，咩啊？今日咧仲上一個咧和田玉，一個赤木藍嘅，呢個好幾好啊！呢個玉質係咪？赤木藍嘅一個褲夾啦嘅一個吊飾，我自己好中意呢啲好 Q 嘅褲夾呢啲咁樣啦嚇。咁呢啲係現成買，唔係編織嘅，呢個要較鬆緊啊咁樣嚇。好，之前拍嗰條咧，我已經上咗泰安樓㗎啦，咁大家可以咧泰安樓嘅寄賣格仔鋪度買。而家呢條咧，我會上呢個葵涌廣場1樓㗎嚇，咁啊上咗之後咧，咁啊客人咧你就可以直接去購買㗎啦。好，要留貨我盡快留啦，因為咧我可能聽日啊，可能後日啊，咁我就會上去葵涌廣場1樓嗰度補貨㗎啦。咁咧我上咗去之後咧，咁因為佢格仔鋪只係幫我留貨7日或者交收7日㗎咋，咁所以咧必須要咧就親自去拎㗎啦，付款之後啊。咁啊，新客戶都係付款之後去拎啊，咁啊，即係有誠信嘅客戶嘅，你可以去到先俾錢嘅，但係唔可以甩底，一定要7日內去拎啊嚇。咁如果甩底嘅話咧，我以後我都唔會再留貨㗎啦嚇。咁需要先付款先㗎啦，好唔好意思啊嚇，我只係留誠信嘅客人，因為點解佢會沒收貨品㗎嚇？我好麻煩嘅，我要處理我沒收我貨品㗎嚇，冇得酌情權㗎啦嚇，因為要一視同仁啊嘛，係咪？人哋守嘅規矩。好啦，呢個就咧細泰安樓嗰個少少咁樣啦，但係呢個肉質非常之好啦嚇。咁喺呢度咧高呢頭咧38 cm， 唔係38 mm 嘅 cm 咧就係中間加點啦，即係3.8 cm 啦嚇。話呢度32 mm 嘅厚係22 mm， 我哋通常度最闊嘅位置㗎嚇，最闊嘅位置㗎嚇。永遠都係度最闊嘅位置，攞最大嗰個 size 去度嘅嚇。咁呢一個咧可以俾大家去睇下啲肉色之下係點樣嘅嚇，非常之好靚。有啲客咧中意打燈睇下有冇裂，我哋通常打燈睇下有冇裂嘅嚇。好透，你睇透到咁樣，呢個係個肉質非常之細嘅嚇，可以過燈你越嚟遠都得啊，你唔需要壓燈啊，係咪？冇裂冇成啊！呢個我一路拍片嗰時，一路同大家一齊去驗貨㗎啦嚇，非常之好啊！燈全透，通透，赤木藍，所以你視覺上會帶少少藍色嘅，實質上咧望去都係綠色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大家進入我個 YouTube 頻道咧，請你先訂閱咗之後咧，我出片咧佢就會通知你㗎啦。咁樣可以直接拉落去睇，但係咧佢就唔係睇好多嘅啫。咁咧跟住咧你可以撳呢個影片，係啦，撳影片，影片咧就會好多，你可以去睇噶啦，睇任何一個。好，然之後點入去，點樣去更改呢個像素咧？因為通常 YouTube 咧佢嘅設定咧都係100幾至200幾嘅，咁你可以喺呢一個，好啦，咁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個花嗰頭點開之後咧，就睇畫質畫質嗰頭進階，將你嘅有嘅數字最高就你就剔佢最高噶啦。因為我所有嘅片都係 4K 嘅，要睇翻視乎翻你嘅電話啦、你嘅電腦啦、你嘅電視咧支唔支援到咁高噶？唔緊要噶，你剔翻去。你有720或者1080，你就剔翻去最高嘅像素就可以㗎啦。然之後加大影片個畫面咧，可以撳呢個四方形啦，係咪應該大家都知㗎啦嚇？咁定格睇 Play 定格再點翻個畫面就會好清晰㗎啦嚇。然後再 Play 褪後向左點2點，佢就會褪後㗎啦。向前向右畫面嗰度點2點，佢就會向前㗎啦。好，當你縮翻個畫面呢，點翻出翻去呢一頭，好，跟住回翻去，咁呢就會出翻去我呢個大頁嗰頭，繼續往下碌㗎啦。咁可以睇得我之前係其他貨品嘅影片㗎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May 啊，歡迎嚟到我貨品嘅 YouTube channel。呢個 channel 咧就不設留言嘅，如果有任何嘅查詢呢，可以去我呢個 Facebook page，仲有呢個 IG，
仲有呢個旋轉拍賣店可以 PM 留言。如果咧想睇實物購買嘅客戶咧，可以去我租用嘅寄賣格仔店咧，就睇實物購買嘅，分別喺呢個葵涌廣場啦，同埋呢個西灣河泰安樓商場入邊嘅。咁寄賣格仔鋪嘅地址咧就會喺呢個片尾嘅。如果咧對礦物咧收藏同埋晶石飾物有興趣嘅人士咧，歡迎你訂閱我呢個 channel， 同埋咧喺我嘅影片讚好支持一下。仲有要開埋嗰個通知小鈴鐺，咁當我出新影片嗰陣時候咧 ，YouTube 咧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好多謝支持。多謝你睇到尾啊！我咧仲有另外一個 YouTube 頻道咧，就分享我嘅遊記嘅，咁咧就係睇呢頭 Maisol 係啦，就係呢頭啦。咁如果有興趣睇我嘅遊記嘅話咧，請過去訂閱啦。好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媽咪啊，兩個嚇，媽咪啊，媽咪拍課先好冇？乖豬哦，拍課先 ，OK。乖豬豬哦，媽咪拍一陣課啊嘛，乖豬，食，